夠皮啊，瞓唔到啊！早起身啊嘛，放假。哇，3點幾咋？做咩好咧？唔使開工，揾啲咩做好咧？呢個去到呢個年紀真係唔想打機啊！呢個嘈死人喎，就算搞靜音都睇啲琴鍵，戴 headphone 都嘈死人。都係踩單車，踩大車定係踩細車咩？點指兵兵點着誰人做大兵？之前做過一個調查，就係咧有接近70%嘅人咧，如果以後只能夠揀一種踩單車嘅方式咧，係會揀獨自踩單車。我都係，我中意自己一個踩單車。自己一個踩咧，幾時中意踩快啲就踩快啲。踩慢啲就踩慢啲，冇氣啦，中意幾時停就幾時停。肚餓啊、口渴啊、急屎急尿啊，又唔使等埋你啲同伴啦，係咪？一齊急一齊餓咩？喂，幫我睇住部車先，急屎啦喂！最重要係啊，如果發生意外啊，唔使賴嚟賴去啦，係咪先？最衰咧你嗱，約我出去踩車，而家整親啦，我聽日仲要返工啊！唉。就算冇人埋怨啊，即係約人踩車，如果有人有同伴整傷啊、整親啊，即係我自己都過意唔去啦，係咪？曾經約人出嚟踩車咧，我最憎啲人咧喺我後邊咧跟度貼一貼嘅，即係想用一用迫力收慢，都唔知會唔會俾個隊上嚟。我又試過咧有同伴咧，佢因為環境漆黑咧就隊落前面嗰個窿度啦。咁當然啦，就係炒車啦，好彩唔係咁快啦車速。然之後佢就鬧啦，話個政府咧設計差。冇錯，設計係差，但係前面漆黑一片咧，你就唔好前進啦，係咪啊？你屋企停電咧，你會唔會喺屋企狂奔喺度亂跑亂跳啊？梗係唔會啦，係咪啊？梗係攞支電筒出嚟慢慢行啦。好彩佢又冇乜大礙嘅，即係都唔知點樣賠翻個老公同埋老豆俾人啊。其實多人踩車應該有好處嘅，但係我一時間諗唔到。就係你諗唔諗到咧？嗱，如果你諗到啦，幫手喺留言區諗下答下啦。就係咪暈低咗炒車，有人幫你報警啊？另外咧，我想講咧，啲剔嘢啊、嗨嘢啊、食毒品有毒癮嘅人。咁2年前咧遇到一個啦，今年就遇到一個啦。今年嗰個咧，我之前就拍咗片講啦。咁而家講2年前嗰個啦。咁全部絕晒交噶啦。呢啲我就覺得神仙都難救啊！我亦都幫唔到啲乜嘢。我個人認為啦，無論人生發生任何咩事都好啦，唔好用任何物質去麻醉、去逃避現實啦，係解決唔到任何嘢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本身你得1座山要爬啫，而家有2座山要爬啦，而且第2座山咧係比第1座山更難爬，就係呢座毒癮山啊！要爬呢座山咧，唔單止昂貴啦，仲會傷害你身邊嘅人啦，傷害你自己啦，帶嚟對身體，尤其是腦部不能扭轉嘅傷害，天才都變白痴啦。其實咧有好多大毒梟咧、毒販黑幫咧，都唔會俾自己屋企人掂毒品嘅，尤其是自己仔女。你會傷害你自己嘅荷包啦，傷害其他人嘅荷包啦，因為你要問人借錢啦，不停問人借錢啦，除非你係鍾培生啊，或者係李氏家族啦咁有錢啦。即係我聽人講咧，有啲人食白粉咧，1個月係要食1萬蚊或者以上。我個人覺得咧，千祈唔好話喂呢啲嘢啊，梗係要趁後生身體好嘅時候先試下啦。最多咪第日搣咗佢咪算咯，係咪？我覺得咧就有機會萬劫不復嘅，即係本身人生已經係夠煩㗎啦，而家又要煩多樣咁昂貴又傷身嘅嘢。咁曾經咧有一個人咧，我就唔想講呢個人係邊個啦，因為呢個 channel 唔係俾我報仇嘅 channel 啊，亦都唔想侵犯任何人嘅私隱啊、相貌啊、姓名啊、住址啊。呢個人係邊個唔重要。有一日咧喺佢 IG 度咧，我就見到咧喺鴨寮街夜晚收咗檔嘅小販嘅櫃台上面咧，上面就有3罐啤酒。咁佢話約咗人出嚟飲酒喎。咁佢第2日咧就打嚟咧話俾我聽啊，喂輝哥，我喺醫院啊，可唔可以過幾百蚊俾我啊？我心諗正常人飲少少啤酒唔會喺醫院啊，佢一定係撈埋其他嘢一齊飲㗎啦。
咁我問佢咩事入醫院啦，佢會話我喺街暈咗啦，有人幫我報警叫救護車入醫院啊。哦好啦，我其實都唔想問佢任何嘢，因為我已經知係估到係咩事㗎啦。嗱，過錢俾佢咧，我次次都係有多冇少啊。最勁嗰次咧，我係俾咗7嚿水佢嘅。我仲記得佢話驚訝WhatsApp 回覆話咁多謝喎。咁我冇去計總共有幾多啦，但係應該總共都有2000蚊樓上樓下到啦。但係呢個人咧喺過去10年咧，我喺佢身上咧投資係喺佢身上嘅數目咧係用嚟鼓勵佢嘅，希望佢開心，希望佢長進，係唔止2000蚊嘅，加埋都有一皮嘢1萬蚊嘅港幣。咁我又未到好嬲要反面嘅地步嘅，即係佢第一次入醫院嘅時候，咁我就去買啲物資啊，去探佢啊，啲維他奶啊、魚肉腸啊、果仁啊去探佢啦。我仲有過數俾佢啊！住醫院咧，即係好巴閉嘅。佢住到好似太子仔咁嘅話冇嘢食啊，啲嘢唔啱食啊，要叫外賣。即係醫院一日3餐唔啱食，仲要叫我過錢外賣俾佢買外賣嘅。咁我發現咧，佢一方面咧佢就話冇錢，另一方面咧佢可以去染髮啦，染到成日金毛尋回犬咁啦，食電子煙啦，食真煙啦，飲酒啦。好啦，直到有一次咧，佢又打電話嚟話輝哥又入咗醫院啦。咁呢次咧，其實咧，我已經唔識俾反應，係真係勁嬲嘅。我話恭喜你啊，住耐啲添啦。咁佢話做乜恭喜我啊？我入咗醫院喎。我話入咗醫院咪幾好咯，有咁多專業人士睇住你。咁當然啦，佢又叫我過100蚊俾佢啊，100、200唔記得咗啦。咁我過足俾佢啊，仲要記得有俾有多，然之後咧就封鎖咗佢啦。我做到啲乜嘢？我唔係你人肉提款機啊！咁我仲記得咧，備註嗰度咧，我喺支付寶備註嗰度咧就打，如果揾到工，你過翻10蚊或者20蚊港幣俾我啊！我唔使你俾晒全數我知你都唔會俾我噶啦，即係表示翻一啲誠意都好啊！咁直到而家咧，2024直到而家2026咧，都係1毫子都冇俾我嘅呢條廢柴，佢亦都唔會俾我噶。我亦都知道攞唔翻筆數噶啦，唔好再嚟煩我得㗎啦！街見到唔好同我打招呼就得㗎啦。咁呢條友咧，佢唔係喺醫院咧，就係喺法庭啦。咁佢試過俾人打到入醫院咧，咁但係咧，即係我輕輕問下佢啦，即係大個咁問佢啦。佢話冇做錯嘢喎，喺街度有條友無端端嚟走過嚟打佢喎。咁你信唔信啊？佢唔講俾我聽發生咩事啫，我都想打佢啦。佢做過啲咩？最搞笑咧！喺2年後，即係喺上個月嘅4月1號嘅凌晨，我喺洗衣店撞翻佢，佢同我打招呼，我真係完全唔 L 想同你打招呼啊！我淨係用粗口問候佢嘅咋，然之後佢仲要唔認有借過錢，呢度先好笑，仲要奸笑，我爭你錢，我而家唔係要你還啊，我係要你死 L 開啊！即係相信咧，佢呢度咧已經係。唔知係先天定後天壞咗啦嚇，即係而家唔係我借錢唔還你大佬，係你借錢唔還，你吸毒食煙飲酒啊，斷片瞓街啊，要途人 call 白車入醫院啊！即係我哋咧就冇親眼見到佢吸毒嘅，但係咧我女友咧就話佢個眼神咧，同埋佢講嘢咧得太嚟啊！即係都似地㗎啦，係啦。最好笑嘅係咧，佢仲要出口傷人喎，話我咧。抵你冇女啊！喂，我心諗你嗰日上嚟，我屋企嗰個邊個嚟㗎？你第一句就問我女朋友有冇女介紹俾佢喎？我心諗你咩新鮮蘿蔔皮啊？你係一個雙室廢青啫喎！跟住佢仲要自爆咧，佢住院期間咧，我爭啲抄到護士嗰牌啊！即係攞到佢護士嘅電話號碼啦。唉，溝護士嘅勁啊！雙室廢青。呢個弱智廢柴咧，住公立醫院仲溝護士，咩即係我就唔信你爭啲攞到佢電話啦，你搶佢部電話就有，實體搶就有。跟住咧，佢又問我話要借 GoPro 喎，借攝錄機喎，借你老味啊真係，借完你又唔係扮唔見咗，攞咗去買。佢自己有 iPhone Pro， 你咪攞去拍咯。仲話同我講啊，嗰晚仲要話我媽仲要買新嘅 iPhone Pro。你咁有錢啊，你就咪 L 問我借錢啦。因為我喺個細個嘅時候咧，佢話佢屋企人對佢唔好啦，咁我就買咗部遊戲機俾佢啦。咁我仲同佢補習啦，請佢食好多餐飯啦，同佢行好多街啦，買好多嘢去俾佢啦，開解佢都係想佢好啊。咁佢大個咗咧，佢打嚟咧，直接同我講：
我想買 PS5，我心諗，你要買咪買咯，關我咩事啊？呢條友咧真係正粉皮。我問佢，即係細個嗰陣時，我問佢買咩咧，佢就話我買任天堂。咁任天堂買完之後咧，佢又話唔啱玩，又話買另外一隻牌子，樣樣都話要，結果咧佢樣樣都唔要嘅。好啦，大個咗啦，咁啊幾年前咧，佢話要翻工喎，佢話翻其他工咧就會俾人鬧喎，就即係唔知做咩工。我心諗世界上有邊個係唔會俾人鬧嘅咧？好啊，佢話要翻外賣，咁佢話冇信用卡碌，咁我屋企人咧，佢屋企人咧就唔幫佢碌嗰啲裝備。咁嗰陣時戶戶送 delivery 咧就有得碌卡買裝備嘅，咁我叫同佢買咗啲保溫袋咩成啊咩成啊，就開個戶口咁又見咗270蚊。翻嗰2日咧又話辛苦啦，又話唔做啦。我話你求其麥當勞71咩都做住先啦，結果佢就走去飲酒加懷疑吸毒。咁我 WhatsApp 唔封你先奇啦，係咪啊？再繼續俾你揸乾揸淨。即係我覺得遇到呢啲人咧冇用噶啦，即係解決嘅方法就係斷纜，一刀兩斷，一刀兩斷啦，好心係真係冇好報噶啦。我而家真係學精咗噶啦。另外一個值得研究嘅問題咧，就係話有人話，吸毒係咪受朋友影響嘅咧？我同你講咧，我覺得8-9成都唔係，成因大部分都係基因嘅。即係好似我呢啲咁啊，寧死不屈嘅，你貼錢俾我食咧，我都係唔會食嘅。食一粒有100萬，吸一啖有1000萬，我都係唔會食嘅，我係寧死不屈嘅。衰格嘅自然乜嘢都會掂啊！你唔使教啊，唔使俾朋友影響，自己會 Google 去買噶啦。最後總結啦，就係好心係冇好報嘅，長貧難顧啊！即係我自己屋企人都信唔過嘅時候，街外人更加就唔好掂啦，有得係死啱啦。借咁多錢俾你，你去飲酒食煙食電子煙，裏邊唔知乜嘢煙彈嚟嘅，斷片瞓街 call 白車，天下間有咁多美食，你係要去食毒品搞到腦殘。呢種廢人咧就係要全世界人咧圍住佢轉，幫完佢之後咧，佢就唔認有人幫過佢，自以為是。快啲入公立醫院溝晒啲護士女啦，大把護士俾你溝啊！你當我人肉提款機啊，攞完我啲錢咧去爽去飲酒去食煙吸毒斷片，然之後仲要唔認有借過錢，我再俾啲咩你啊？係咪？我唯一俾到你就係呢樣嘢啊！我真係好想出手，但係我唔想出手，我唔想坐監啊！20歲出頭就睇你幾時捱到60歲，真係越講越嬲啊！唔講啊！今集到呢度，拜拜。有一樣嘢咧，可能你唔明白啦，就係嗰個人咧，到而家咧都唔知道我嬲佢啲乜嘢嘅。我亦都冇同佢解釋，亦都唔會同佢解釋，唔想同佢解釋，因為係嘥氣嘅。即係正如佢話係啊，嗰次我有陰癲佬嚟打我，都要入醫院啦，係啦。佢唔會講佢背後做咗啲乜嘢事，我唔會同你講點解我嬲。家姐，你喺度做咩啊？我喺度化妝。咁你覺得化得靚唔靚啊？靚。俾我睇下。好。細妹，咁你又喺度做咩啊？我抹嗰個咩卡喎？咩叫抹嗰個咩嘅喎啊？妹妹望過嚟。冇睇。家姐，你化完未啫？未。細妹，你喺度做咩？攞咩啊？有白氣球。哎呀！望住媽咪啊！哎呀！